喂，阿 King 啊，過咗多倫多咁耐啦，新鮮海鮮選擇少，急凍海鮮又唔識揀啦。如果想食啲 CP 值高嘅魚咧，有冇計仔啊？都有嘅，其實唔蒸都有好多方法㗎喎。咁除咗蒸之外，我煎我都唔要噶。好啊，今日我教大家煮兩款可以唔用蒸唔用煎嘅，都可以整到好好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King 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大風吹。今集咧話易唔易，話難唔難，相信係步驟最多嘅一集啦。咁今日會教整一個炸馬介休球，同埋一個酸辣紅衫魚湯，最後會整埋多多嘅芝麻糊。今次咧就會用到呢個海太郎嘅新西蘭藍鱈魚扒，品質穩定之餘咧，仲好抵食喎。先將鱈魚扒咧解凍，再用水洗乾淨，然後咧印一印啲水，再加鹽咧醃佢1個鐘。咁用鹽醃嘅話咧，除咗加咗個底味俾佢之外咧，仲可以幫佢出水。記得焗之前咧要印乾啲水佢啊。咁咧我哋就焗180度20分鐘至30分鐘到啦。咁啊抽乾裏面嘅水分，跟住就可以攞出嚟做嗰個馬介休啦。咁而家咧呢個焗完之後咧，我哋攤凍咗就可以切碎佢啦。咁呢個肉質咧就好好可以撈落去嗰個薯蓉裏邊。咁啊冇咁多水分啦，焗咗之後，咁啊好適合做馬介休呢個餸嘅。好，等我而家將薯仔變成薯蓉先。咁咧薯仔我哋去皮啦，之後烚熟佢，然後再壓成肉，就變成而家咁嘅樣啦。好啦，而家你預備咗幾樣材料撈勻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將啲頭先切咗嘅魚肉碎放晒落去先。咁然後就有洋葱碎同埋一啲蒜蓉碎。咁然後咧，我就會落少少番西。咁其實主要係較個顏色靚啲啦，同埋有少少香草味啊。咁啊新鮮或者乾都 OK 嘅。咁然後咧，攞一隻蛋。咁令佢咧有黏結嘅作用，令佢所有嘢都黐得埋啲。薯蓉咧，我哋都係趁熱啦，跟住整爛之後咧，就而家呢個時候撈勻噶啦，就盡量唔好放太耐咯。如果過夜之後咧，佢可能啲水分已經收乾晒咧，佢好難撈得勻嘅。咁可能一隻蛋都唔夠，就可能到時要加多少少蛋落去，可能1隻到1隻半啦。咁加少少黑胡椒同埋少少鹽調味就可以噶啦。OK， 咁就可以撈勻佢。咁你見到個蛋咧已經完全融入喺裏邊啦，咁啊盡量壓爛少少薯蓉同埋啲魚肉撈埋一齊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包保鮮紙啦，然後放入雪櫃，雪大概15到20分鐘，咁等你一間可以容易啲刮個欖形出嚟啦。見到冇晒蛋汁，所以撈勻。15 minutes later， 咁而家咧雪咗15分鐘之後咧，咁你而家呢個質地咧就可以滗個欖形噶啦。咁咧首先用2支匙羹啦，輪流滗一定嘅份量啦，咁啊好簡單呢個滗。變成一個你覺得似欖形咯，咁你可以停手啦。咁如果咧啲觀眾話搞唔掂嗰個欖形球咧，係咪猜波波都得？係啊，如果你可以戴個手套啦，跟住整個圓波波，好似魚蛋咁樣都得嘅。even 你長形都可以嘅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就將啲頭先喺雪櫃雪咗15分鐘嘅馬介休咧，我就染下啲麵包糠，就準備一間攞去炸啦。雖然佢係雪凍咗15分鐘，但係其實佢都仲係好軟身嘅，所以小心啲，溫柔啲。咁同埋我哋今次揀呢隻魚咧，嗰個肉質咧係好結實嘅。咁如果你用啲比較水分高嘅魚咧，你可能已經呢個 moment 已經係濕滴滴，咁就唔係好適合做馬介休呢個菜啦。好，咁我哋準備攞去炸啦。首先咧，用中火將油加熱，想知道係咪夠熱咧？可以用筷子啦，或者咧加少少麵包糠落去。咁見到炸緊，哦咁就 OK 嘅咯喎。如果未得嘅話咧，麵包糠係會沉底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可以開始啦。咁我會較翻細少少火，因為唔使急，我哋慢慢煎。好，咁佢上晒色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夾起佢啦。咁其實因為裏邊咧大部分都係熟嘅材料，咁你只係煎香個外脆。見到金黃色咧，你就可以上隔油架度等佢晾一晾啲油，咁啊繼續炸啦。我想問一問咧，呢個整法咧係咪可以處理到一啲比較腥嘅魚咧？其實咧，我個人覺得咧，油炸嘅話咧，魚腥味係真係冇咁重嘅。嗱，可能咧你自己個心理上會覺得油炸封住咗，咁同埋咧啲水分就急劇咁蒸發晒啦，咁就感覺冇咁腥。我啲朋友都係咁講，咁但係我自己係中意食魚，所以冇乜太大呢個問題。而且咧入邊我哋用咗好多香料啦，咁薯仔啦喺晒裏邊，可能都掩蓋咗好多腥味㗎。
哇 ，King 啊，煲湯咧係咪用魚仔會好啲啊？係啊，魚仔梗係鮮味啲啦。哇，咁咪好麻煩咯，咁咪要劏好多條魚咯。其實都唔麻煩嘅，你就好似咁海太郎咧，佢有啲紅衫魚咧已經去晒頭、去晒內臟，你一解開即刻可以用得，好方便㗎。好，先洗一洗啲紅衫魚先，再印乾啲魚佢，一陣咧就冇咁易彈油㗎啦。而家我將呢個羅望子咧就放喺度啦，我哋加啲水入去。咦，阿 King 啊，咩係羅望子醬啊？其實羅望子咧係一種泰國會常用嘅一種植物咯，我會叫做咁。其實佢係酸酸甜甜嘅，咁多數都會落入喺泰國一啲菜式裏邊，咁啊令到佢有一個酸嘅味道，同埋咧佢唔係檸檬嗰種青檸嗰種酸咯，佢係有一種好似果實味嘅酸。咁我哋攪勻咗之後咧，嗱見到其實佢已經散散地㗎啦，浸一浸佢就可以用㗎啦。咁主要我哋要佢個味咯，咁啊因人而異啦。如果你想要酸啲嘅味道，你如果中意佢呢陣味咧，其實我都會覺得可以落多少少嘅。好啦，咁依家咧我哋煎咗個紅衫魚先。咁燒紅咗個鑊啦，咁落少少油，跟住將啲魚咧就平均排落去，擺落去之後咧就唔好係咁喐佢住。咁依家咧我哋將啲魚咧反去另一邊，咁你見到知道金黃色啦。好，咁然後另一邊咧我哋都已經煎到上咗色之後咧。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較細少少火，篤散啲魚。我想問下咧，點解要篤散啲魚嘅？因為我哋想逼到啲魚咧嘅精華逼晒出嚟，咁一間咧佢接觸水嘅時候就可以快啲將啲精華煮晒出嚟啦。好啦，整到碎晒之後咧，然後就可以準備熱水撞入去。見到奶白色嘅湯啦。好，然後咧就開翻大火煮翻滾佢。好，咁你見到煮滾咗個湯之後咧，其實就可以熄火，跟住咧準備個格西，我哋將啲渣隔起，我哋攞啲魚湯一間再煮。好，咁燒紅咗隻鑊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將啲油加少少油落去，咁我哋炒香啲配料先。配料咧就有香茅碎啦、薑絲、蝦米、辣椒乾。同埋仲有少少嘅黃薑粉。咁依家咧個鑊已經 OK 啦，咁我哋可以落去慢火炒，記得唔好急喎，佢細火煮香佢，如果咪大火好易燶噶啦。好，咁炒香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啲番茄粒落去。咁同樣咧都係炒腍咗之後咧，會收乾少少水嘅。咁嗰陣時，到時我就可以再加埋個魚湯落去啦。咁依家可以開大翻少少火，等你啲水分蒸發多啲先。咁你而家見到啲番茄咧可以煮到爛開始，咁你就可以熄細少少火，就將個魚湯咧撞入去，撞入去之後咧，我開翻大火煮翻滾佢。咁而家咧我哋就開始預備啲配料加入去啦。咁而家水滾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將嗰啲杏鮑菇啦同埋秋葵咧就加落去，咁啊再煮一煮佢。好，然後我哋落調味料啦，我哋就落啲椰糖落去，然後咧就落一個魚露，咁仲有芫茜，仲有呢個頭先我哋浸咗嘅羅望子嘅水，記得隔渣，我哋要佢嘅酸味，又加少青檸汁，咁又酸又甜又辣嘅湯。咁最後啦，記得要加翻一個鹽去調一調味啦，先唔好加咁多，撈勻晒之後咧再試下味，如果唔夠鹹再加多少少鹽。煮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啦，燜佢5分鐘就 OK 嘅啦。咁啊差唔多啦，我哋就可以熄火，準備上碟。今日冇煲飯，咁不如用雲吞嚟做主食啦。今次咧就用到風師傅嘅大蝦雲吞。風師傅出品嘅雲吞每粒都大大粒，個餡又冇咩肥肉喎，食落都好健康㗎。大蝦雲吞唔啱食啊？都仲有風師傅嘅鳳城水餃，一樣咁好食㗎。哇 ，King 係咪要整甜品啊？係啊，今次我哋用多多嘅即溶芝麻糊整住先。只要將一包芝麻粉倒入碗入邊啦，然後加入180毫升嘅熱水，然後攞匙羹攪勻變糊狀，唔使3分鐘，輕鬆簡單就食得。咁咧你知啦，整芝麻糊真係好多步驟噶嘛。但係大家如果對芝麻類嘅甜品有興趣咧，記得留言俾我，我下次拍一集俾大家睇。好，印齊食飯。哇
今次個色水好似幾好喎，個魚湯。哇！啲雲吞好大粒哇，咁整啲魚真係好似冇咁腥喎。嗯，幾好。哇！好熱啊！